Hello，大家好啊！大家早晨啊嚇，好歡迎咧大家嚟到今日咧嘅每週規劃啦。好多謝你哋咧，朝頭早咧就有一個學習嘅心啦，嚟到呢度咧聽我哋大家去分享。首先介紹自己先，我係 Stephanie，咁咧我咧喺呢個平台咧發展咗接近3年啦。咁今日咧就有幸啦，可以咧邀請咧我哋 EAP 團隊啦喺 Amway 上面發展得非常之好嘅一位嘅領袖啦。呢位領袖咧就非常之犀利嘅。佢咧由2018年咧就開始咧就認真發展啦，去到2021年呢3年期間咧，真係咧篇如輪轉啊！點樣啊？3年裏面咧可以升遷10個篇，去到邊度咧？去到而家嘅翡翠呢一個嘅位置啦。咁講真嗰句，我哋大家都好渴望喺度發展嘅時候係有一定嘅成績俾自己嘅。咁究竟翡翠係如何練成嘅咧？今日咧，我哋就要將我哋嘅嘉賓咧，就介紹俾大家。呢位就係 Rebecca 啦。我哋咧歡迎 Rebecca。Hello Rebecca。大家好，我係 係啦。Rebecca，係啊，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係嗯。啊，咁我其實咧本身係做工藝品生意嘅，係啦，咁亦都係點解認識 Amway 咧？就係因為我有個仔，而我個仔咧喺2個月嗰陣時咧就有濕疹，咁跟住咧我就用咗好多方法去處理，睇醫生啊等等咧，都係解決唔到，咁直至到咧。認識咗徐醫生係啦，聽一個濕疹講座，認識咗徐醫生，咁然後徐醫生咧就教我用營養去處理，咁跟住我就好開心地啦、感恩地啦，幾個月之後咧，我個仔啲濕疹就改善咗啦。咁及後我就覺得哇，作為一個媽咪，乜都唔識唔緊要，最緊要可以有一個知識，令到個小朋友可以健康成長嘛。咁所以咧，我就對營養咧係好有興趣。咁跟住及後咧，咁我就都盡量抽辦法咧去了解更多營養啦。咁但係嗰陣時都係好忙咧，咁咪唔得閒嘅，係啦。咁感恩啦，喺2018年嘅時候咧，就嗯。我上司咧就揾我係啦，即係講解翻個生意計劃等等咁啦。咁就等我認知到啊，原來 Amway 都係個生意嚟嘅。咁跟住咧，我就去發展係啦。咁我嘅過程就係咁樣咯，係。哦，即係原來一開始嘅時候係因為個仔仔嘅健康啦，而有一個契機，因為幫助咗你仔仔可以有一個嘅濕疹好翻啦，而進而慢慢咧，一步一步咧就認知咗呢一個生意啊。咁我又想問下啦，咁你其實除咗係一個即係好愛錫仔仔嘅媽媽之外，你本身本業係做啲咩嘅咧？係啦，咁其實我本業係做咩咧？我本業係做工藝品生意啦。咁工藝品生意係咩咧？我係做絕咗種嘅長毛象嘅象牙嘅雕刻嘅。咁嗯。我大陸咧有間廠嘅，係啦。咁呢個係一個我家庭嘅一個生意啦，唔好話家族啦咁巴閉。係啦，咁就係我爹哋去白手興家嘅一個事業嚟嘅。咁喺我未認識 Amway 之前咧，我覺得我係呢一個工藝品生意咧，我會做一世嘅。係啦，因為我哦。哋係基本上全家都係一齊喺度做啦，咁同埋始終都有廠啦，有伙計啦，香港有 office 啦，咁同埋始終都有啲業務㗎嘛，係啦，咁都覺得係OK 嘅，唔好話會發達咁樣，但係會唔需要擔憂咯，即係如果有呢個生意嘅 support 咁，係，咁所以嗯。係來經濟嘅 support 嘅來源啦，可以咁講，係啦。哦，咁其實真係都好大分別喎。咁呢個你做開嘅係傳統生意啦，咁但係 Amway 嘅生意咧，又唔係呢一樣嘢嚟嘅喎，兩件事嘅喎。咁但係有啲乜嘢契機令到打動到你，即係由一個你嘅傳統生意變咗嚟做直銷生意？有咩原因你覺得你要全程投入喺呢個平台度咧？嗱，咁咧傳統生意咧，其實我哋呢幾十年咧，其實都經歷好多唔同嘅風浪啦，叫做係啦。因為就算你好生意嘅時候，你側邊嗰啲行家都會睇到你，可能會眼紅下你咁啦。尤其是我哋開大陸開廠咧，係有不斷都有好多唔同嘅新嘅條例啊，各方面嘅嘢。咁你係好多困難同挑戰嘅，亦都係咧，我會見到係就算你真係有生意，你都唔係代表收到錢嘅。即係都係會有人拖數啊！咁我哋呢一行直嗯。情投資好大啦，係啦，回報都唔知有冇，即係風險超級高嘅。咁我就喺度諗啦，因為我呢
呢個係我爹哋做嘅一個生意啊嘛，佢好有把握，同埋佢個人係比較可以冒險同埋好有勇氣嘅。咁但係喺我手上咧，我又係咪真係可以咁有勇氣咧？因為我阿爸咧，佢係白手興家嘛，即係佢話佢由零開始，而家有咁樣嘅嘢嘅時候，佢已經覺得好感恩啦，係咪？但係如果調翻轉頭喺我手上，由咁多嘅資源變到做衰咗咁樣，咁我個係仲難係即係好似衰喺我手咁樣，個壓力咪好大咯。咁即係我唔係我。好努力，但係唔係代表我好識做呢個生意，因為環境嘅變遷啊，各方面其實都真係難啊，同埋我個勇氣冇咁大咯，即係佢俾人咗幾百萬都冇嘢咁樣，我唔得咯。咁啊變相即係我已經見到好多嘢喺當中，跟住就會喺度思考究竟，哇，我做唔做得嚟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同埋我爸知道我唔係咁中意翻大陸睇廠嗰啲咧，咁我哋咧都有個 planning 嘅，就係話喂阿女啊，如趁我哋而家都有啲資金咧，咁其實你哋可以諗一行你中意嘅去做咯，係啊，即係佢預咗係咩咧？預咗俾錢我哋輸啊！即係有一筆資金俾你去蝕啊，交下學費啦，跟住之後咪交完學費之後你咪成功咯，咁你預咗筆錢俾我去玩嘅。係啦，即係預咗俾我輸嘅，佢話唔緊要啊，我哋手頭上而家有啲資金啊，你中意做邊行你咪試下啦咁樣。咁但係講就輕鬆啫，我真係唔想做敗晒嗰啲錢嗰個人啊嘛。係啊，咁所以我哋唔係好謹慎咯。嗱，我哋有試過做好多唔同嘅行業嘅，係啦，有試過諗下做飲食啦，又試下諗做。我哋搞劏房啦，我都試過嘅，係啊，當中都賺到啲錢嘅，但係最後又係咁樣後尾又冇啦。咁亦都有試過好多我試過開礦場啊，掘 Bitcoin 嘅，我哋試過，係啊，係啊，咁犀利，嗰陣時留翻一粒啦，係啊，咁而家都但係一路掘一路賣晒啫嘛，係啊，所以都係當中有試過好多唔同嘅，咁但係最後都係覺得。喂，始終都係唔係真係一個好穩定嘅行業咯，都係自己本業好似暫時好似最好，但係又好似潛在有啲風險咁咯，係未揾到嘅。直至到咧，我聽到 Amway 嗰個生意計劃，跟住聽到陳寶玉係啦，咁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哇，我真係好想試喎！即係因為傳統嘅生意咧，我生咗仔之後，我係休息咗3年，掛住湊仔，然後令到我個生意係 drop 噶嘛。嗰陣時我係預咗呢個風險嘅，但係我知道我覺得我可以做得翻起嘅，我想湊仔先啊。咁但係當然係 job 啦，但係同時間 job 咗3年之後，我再聽個生意計劃，我就聽到陳寶玉啊嘛，跟住話哇呢個人死咗，佢嘅生意都可以倍增嘅，咁我又覺得喂橫掂我個人都唔係懶啦，咁點解唔試下 Amway 咧咁所以我就去聽完呢個機會，我就去把握就去發展啦。哦，喂，即係其實如果咁講，你都好大嘅經歷喎。但因為其實爸爸都俾咗好多嘅嗰個做生意嘅模樣俾你睇到嗰個風險有幾大，輸得起幾百萬冇辦法細紙嚟嘅啫。但係去到你手上嘅時候咧，你就較為謹慎啦，因為唔似爸爸嗰個，始終即係可能有啲分別啦。你都可能都擔心嗰個風險太大嘅時候。原來你都試過做唔同嘅生意，更加俾你睇到咧，生意原來傳統生意咧嗰個風險度啊、投資額啊，原來真係可以好犀利，係啦。相對你一聽到 Amway 嘅時候，就係嗰個好穩定啦。陳寶玉嘅嗰個經歷啦，令你更加覺得哇呢度真係冇得輸嘅喎。咁所以你就開始投放時間，生完 BB 之後，一個媽媽咁樣投放咗時間落嚟呢度啦。咁好啦，咁你嚟到呢一度啦，咁你就開始就發展啦。頭先我都開場白嘅時候都講咗，哇你好犀利喎！你用咗一個10年唔係用咗3年嘅時間。就可以轉10個篇，即係呢樣嘢唔係講少嘅喎。我想問下你達成呢個翡翠嗰個目標嘅時候，個過程係點咧？由0到去到即係一嚿普通嘅石頭變成雕琢，成為翡翠係要經過好多擠壓啦、火燒啦，唔係講咁簡單。可唔可以分享下咧？有幾個階段嘅。咁首先第一個階段咧，就係我開頭都覺得係 Amway 好難做。
唔知大家在座有冇咁嘅諗法啦？因為我嗰陣時覺得16萬，即係一聽到 Q 16萬，16000就話啫，16萬點做啊？咁最貴嗰部都係機啫，即係一水一空都係16000啫喎。咁邊有咁多人一次過買機，仲要一個月10部，即係10 set 機先有機會喎？咁係覺得你即係冇可能做到，係自己覺得冇，即係好難嘅。但係咧，又喺度諗啦，如果自己同自己喺度溝通啊，如果咁容易做啊，個個都皇宮大使啦，即周街都係又唔值錢啦，啱唔啱先？點解佢俾得呢一個收入你咧？俾得呢個獎金你咧？一定有佢嘅難度嚟啊！咁但係咪真係咁難冇人做到？又唔係喎。咁所以咧，真係出會係好緊要。咁你會聽得多成功人士嘅分享咧，唔同背景、唔同 background，其實你咪越聽得多，你咪個眼界咪開咯。因為喺我哋自己嘅角度裏面，咁你一定係唔得㗎啦。大部分嘅人都係負面多過正面㗎嘛，一定係諗自己唔得㗎嘛。有幾多人係諗哇一定得啦咁樣，一嚟就話自己得嘅多。係咁，我自己都係正常人嚟嘅，咁理解，咁就係覺得好難。但係我又覺得咪試下咯，始終都係嗰句冇嘢輸啊嘛，呢度。係冇嘢輸嘅，因為用一個生意嘅角度嚟睇咧，去分析咧，其實成件事係只有贏冇輸啊嘛，最多都係可能冇咗啲時間啫，但係啲時間都唔係嘥㗎，我都係喺度進步緊自己㗎嘛，係啊，擴闊緊自己思維嘛，咁即係冇嘢輸啦。咁於是咧，我咁樣同自己傾掂數之後咧，咁就 go ahead 啦。咁 go ahead 咧。咁我就唔係用一個俾咗380蚊同埋出咗一水一空嗰陣時16000嗰個心態去發展，我係用一個心態係我投資咗160萬嘅心態去發展。心態係好緊要嘅，即係如果講真啦，我當一水一空咁都係16000啫嘛，咁即係一個手袋嘅價錢，咁求其買個手袋都係亂劈嘅啫，即係你唔使認真嘅，如果當一個生意嚟計。係咪先？係啊，咁所以如果我用一個160萬投資咗嘅心態去做咧，又唔同喎，即係真係會覺得係，哇！呢個真係一個生意嚟嘅，真係要認真。咁當一個人認真嘅時候咧，你就會對所有嘢都認真啦。即係例如上次叫你做咩，咁你咪做咯，因為你真係唔識啊嘛。同埋第二個心態就係，我唔係當自己係一個老闆咁樣入嚟，我係當自己係一個乜都唔識嘅學師仔咁嘅心態咯，係啦，咁所以變相地就係將自己揸乾海綿咁喺度吸咯，因為我就係要知道我係唔識做 Amway 嘅，唔識做直銷嘅，就算你做生意有幾多經驗都好，咁你喺呢度就係冇經驗嘅一個 BB， 係啦，咁所以即係要咁樣去倒空自己。咁你先會有得去吸更多嘢咯。咁如果你即係我哋，如果用一個你乜鬼嘢都識嘅諗法去做咧，人哋都唔想講嘢俾你聽啦，乜都話知。係啊，咁人哋聽完之後都人即係譬如你有啲領袖或者想教你俾啲 tips 嚟嘅，咁你講到好似好勁咁，人哋都唔想講啦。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係呢一個心態係都緊要嘅，即係想當年。好啦，跟住第三樣嘢就係當中一定會遇到好多困難挑戰啦。一開頭以為自己會得嘅，即係我同自己溝通咗之後咧，咁跟住咧我就一路了解呢個平台啦。咁又發現咗有一個伙伴叫 Esther 咧，哇！佢一個月就做到21%喎。咁跟住我就係俾佢呢個故事吸引咗發展啊嘛。咁我咪自己幻想啊，佢得會唔會我都得咧咁樣。咁所以我入嚟嘅時候以為自己哇會唔會一個月就做到咧？咁結果唔係21%啊，第一個月得12%嘅喎。咁跟住咧就又要同自己溝通同埋調整啦。喂，如果真係咁容易，就唔使你做啦，你一定係有好多嘢唔識啦。咁所以你就俾心機去學咯。即係其實一定係會有咯呢啲位，以為自己得啦，點知原來係唔得。我都好努力噶咯喎，點解唔係21係12嘅？咁跟住我咪就係 fine tune 翻自己，諗翻我究竟有啲咩要進步咧？
我每次見到嗰個人，我下次應該講咩咧？唔好講啲嘢嚟咁扯啦，定點點點，咁咪每次都要 fine tune 翻自己有咩進步位，係啊。咁呢個就係即係呢三樣嘢，我覺得係就一路一路咁樣樣去不斷進步咯，你自己同埋認定咗自己要做到嘅話，我就係做到為止咯。跟住我就再冇同自己講話，Amway 適唔適合我㗎？自己同自己喺度諗咯，冇㗎啦。因為我自從第一次做到12% 之後，跟住我就喺度同自己溝通，我話：喂，咁難做㗎，做唔做好啊？咁樣，我有諗過，第二個月已經想放棄㗎啦。哦，跟住我就睇唔出喎。係啦，跟咪一係就早啲收啊嘛，唔好搞到咁耐先啦。一係就做到，一係就算啦，玩完算啦咁樣嘅。我有同自己講過，我5月1號發展啊嘛，我5月30號做到12% 嘅時候，我就同自己講做得咁辛苦，我啲人名單都刮晒出嚟咯，我都冇人咯喎，我都未成功喎，我冇晒人噶咯，不如我而家唔好做啦。我有諗過，咁。跟住第二下我就再諗啦，好啊，我唔做啊。跟住我自己喺工藝品生意嗰度，我睇下可唔可以發圍下先。我好努力睇下會唔會做到一樣 Amway 嘅結果都得噶嘛。錢唔係一定要賺喺 Amway 度賺嘅，自己同自己咁講啦，係咪？跟住咁跟住第三樣嘢再諗一諗咯，攝高枕頭，我點做都冇可能做到嗰個被動式收入同埋去住旅行都賺錢喎呢單嘢。咁跟住再同自己講啦，好啊。你既然咁覺得 Amway 嗰度好，咁你以後唔好再扭計啦，唔好再話唔做啦。我就自己喺度用咗幾個鐘，好快嘅啫。跟住就同自己講掂數啦。咁所以咧，講掂咗之後咧，自從6月1號開始咧，我就冇再同自己講話我應唔應該做 Amway 啦，我都係唔做啦，等等冇啦。咁所以咧就一條氣就上啦，冇再諗咁多啦。即係話咧，嗱，如果聽翻頭先你嘅分享咧，呢樣嘢好寶貴啊！真係我自己都冇聽過，即係要首先要知道一樣嘢咧，即係你先調整咗個心態先。所以咧3個心態係好重要嘅。第一就係咧，你將唔好當380蚊，要係用160萬嘅心態，你投資咗落去嗰個態度去發展呢一樣嘢，呢一個好重要。因為有啲人輕看380蚊咧，就覺得冇所謂啦，得閒咪做下咯。但係你唔係喎，你真係大佬大奶奶160萬，唔係咁容易有噶嘛，係咪？試唔試閪先？咁好啦，咁第一個心態啦，第二樣嘢咧就好認真去係用一個好似一個學徒嘅心態，倒空自己，謙卑自己，唔好覺得自己有幾咁醒，因為我真係呢個平台唔識呢樣嘢，就喺身上咧睇到就係你係一個好謙卑。要有一個謙卑嘅心，將自己倒空，然後去重新去學習，去聆聽嚇，唔好擺一個我幾叻啊嗰啲，唔係真係謙卑。咁呢個係學得最快嘅方法啦。另外咧就係你係不停咧係有一個挑戰，即係你嗰個叫咩不停進步嘅心啊。因為嗰個進步嘅心咧係有一個係要自我對話，有一個自省嘅能力啊。喺你身上我睇到係好寶貴，同埋喺呢一個。當你有氣餒嘅時候，好似麻麻地喎，你反而就係用一個好短嘅時間就去調整到個心態，自己點樣去係喎？如果點樣被動式收入，即係點做都做唔到嘅喎，玩住都可以賺錢呢樣嘢，手停口停㗎嘛，傳統生意，尤其是你哋嗰盤生意咁大添，所以更加係會係咁。即係我覺得好犀利，能夠去行到翡翠呢條路，係原來要先搞好咗自己先。係啊，即係呢個唔簡單。咁好啦，我又想了解啦。即係既然知道咗你係喺呢個咁樣嘅情況下去行呢條翡翠之路啦。咁但係喺翡翠呢個過程裡面，其實你有冇一啲好大嘅困難，或者你覺得又有印象令你好深刻，點樣去面對嘅一啲 case 或者啲故事可以分享下？有㗎嗱，譬如翡翠要3組線，咁咧。其實我想話俾你知，我做翡翠嘅時候啦，第一組線就係你嗰組，即係我阿媽啦，係咪？咁我阿媽唔係發展者嚟噶嘛，其實我阿媽同我爸唔係發展者嚟噶嘛，咁就係感恩咧，即係我阿姨咧就分享咗呢個生意計劃咧，就帶咗 Teresa 出嚟，即係你家姐啦，係啦出嚟，咁阿 Teresa 都唔係發展噶嘛，佢都講到明唔會做 Amway 噶，係啦，咁但係咧，我又感恩多謝佢咧，佢又唔做得嚟咧，佢又帶咗好多客，
同埋朋友，同埋最重要係帶咗阿 Jessica 出嚟，係啦。嗯咁阿 Jessica 都係唔係都係話唔發展嘅，不過佢又中意健康啊、營養啊、等等啦。咁阿 Teresa 有佢雖然唔係發展，但係佢又好認同營養等等啦。咁所以呢度係做咩咧？其實係有一堆人出嚟，但係嗰堆人係未有領袖，即係個領袖都係我咯。嗯係啦，咁所以變相地咧，其實我係一個人喺未有領袖出嚟，但係有啲人有一堆人有一堆用家啦，叫做有啲就真係忠誠嘅用家啦。咁啊，Teresa 肯定忠誠用家啦，阿 Jessica 都係肯定忠誠用家。佢哋一入嚟就已經好忠誠用家嚟，又要感受，同埋佢哋會上堂出會，又會帶下啲人出嚟，但係擺到明話唔係發展嘅咁咯。咁嘅朋友就係咁，但係我要做翡翠，我就要務求令到呢一組線係做到16萬啊嘛。咁所以咧，我係分身地咧去做自己3個組織之餘，呢一組線即係我要做埋我阿媽同我阿爸嘅角色，就係要做呢一組線，要做到16萬，係啦。咁所以就係喺未有領袖嘅情況之下，就一路咁樣去做，係啦。咁跟住第二組線咧，其實都係困難挑戰嘅，就係 Hannah 嗰組線啊嘛。係啊，Hannah 嗰組線咧，本身咧佢個上線咧係話發展嘅，咁但係咧因為社會事件咧，突然間個人好唔想做 Amway 咁樣啦，同埋可能有啲事情發生咗啦。咁總言之咧，佢突然間有一日係12月度啦，話我唔做啊。咁人哋話唔做，你冇得話做嘅，即係冇咩你做啦咁樣樣啦。咁所以我嗰下話哇，但我要做翡翠喎。咁呢一組線都叫有啲人嘅時候，咁一係我可以選擇揾嗰條線，係咪先？一係就選擇去掘心。咁我就選擇掘心嘅，因為我唔想嘥咗堆人。咁掘下咧，其實我冇諗過係掘嗰個澳洲嘅Hannah 出嚟嘅，只不過係香港冇人蘇我啫嘛。我一路同啲用家喺度溝通，傾講生意，冇人蘇我，直至到有一個澳洲嘅 Hannah 蘇我。我好記得有一日，我打俾佢，我話你有冇時間啊？我同你講下電話，跟住佢仲要講幾耐㗎？我哋而家趕住煮飯喎。即唔係而家呢啲，喂師傅 OK 1分鐘啊，即係嗰啲嚟㗎。佢係一個客，佢係一個同我見過3次嘅人㗎，見過3次嘅一個客人，一個病人的媽咪喺度，係啦，即係我幫佢調理濕疹㗎嘛嗰陣時，係啦，即係個用家嘅媽咪，係啦，咁所以個 connection 好低嘅咋，但係我就要揾到佢，然後同佢傾，跟住講咗少少嘢，用咗一個電話去 call 成過去話發展。咁跟住咧就同佢一齊去合作啦。咁佢係一個領導人，但係佢嘅挑戰係咩啊？就係佢唔喺香港，佢話自己唔識講嘢，佢話自己冇朋友，佢冇 connection，即係成件事係難度再高啲嘅，亦都係咁耐以嚟係未有一個人係過咗移咗民之後發展噶嘛，即係發展完之後仲要係做到 DD 噶嘛，冇嘅。通常啲人係已經有個團隊跟住移民㗎嘛，咁即係我要做一樣嘢就係創新，係諗人哋冇諗，即係唔可以話人哋諗冇可能，係我首先要相信佢係得嘅先，然後令到佢相信佢自己都得咯，咁即係2層嘅能量，要令到佢都信得，咁跟住我哋就一齊去諗計諗辦法去完成呢件事，係啦。就係咁咯。即係其實咧好即係其實成件事唔係咁簡單嘅。即係第一條 team 咧就 Teresa 就我家姐度啦，我都知佢當初都冇諗住發展嘅。咁你喺一個冇發展嘅即係冇發展者嘅團隊裡面，叫唔叫團隊咧？一條線啦嚇，即係裡面去慢慢幫佢砌手，即係要去起動嗰16萬生意唔容易啦。第二樣嘢。Hannah 仲棘手，佢直情係你嗰條 team 去到12月冇人話，突然間話做唔做喎？咁你就好彩啊！你都係一個有急智嘅人啊，即係亦都係唔會屢敗屢戰，即係揾下揾到個方法出嚟就掘心袋揾到 Hannah， 跟住又有你個問題就係哇喺澳洲嘅喎冇朋友啊，唔識做啊，你先相信自己可以幫到佢。
亦都要令對方相信佢可以靠着你去行呢條成功之路，最後成功咗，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即係我覺得喺呢一樣嘢係非常之緊要，因為即係要培育三條 DD 線，真係唔係一件易事嚟嘅。係啊，即係所以我覺得真係實至名歸。咁好啦，行到你呢一度啦，即係唔容易啦。咁你成功成為翡翠之後啦，嗱，我好想了解再多少少啦。知道你都好勤力嘅嚇，但係咧你都同樣地咧，你都好勤力去吃喝玩樂去玩嘅，呢個都係你嘅特色嚟嘅。我想問下啦，做咗翡翠之後啦，你嘅生活咧同你以往咧會唔會即係相較之下啦，係有好大嘅分別咧？咁你最大嘅轉變係啲乜嘢？同你以前嘅未接觸 Amway 之前，未成為翡翠之前，我覺得咧最大嘅轉變咧，就係我喺 Amway 學識點使錢。哦，以前咧唔係賺唔到錢嘅，一定做生意係會賺到錢，但係唔敢使錢，因為我哋做傳統生意嘅賺到錢，你要留翻一筆錢咧去應急嘅，你唔知道會唔會幾時突然間有啲咩事，或者幾時突然間俾人查廠，原來封埋你個戶口嘅，咁你要出糧嘅，但係即係等等啦，咁所以係一定要有一筆好大嘅資金去愛嚟周轉同埋備用。咁同埋由細到大，阿爸成日教咩應使得使呢四個字，咩叫應使得使？即係就真係要諗過度過先好去使錢咯，即係肯定唔會無端端買啲奢侈品啊等等咧，咁嗰啲叫奢侈品啊嘛，係啦，咁所以基本上係就係一個咁嘅模式去理財啦，叫做有錢就要儲完之後儲嚟做乜唔知，總言之儲咗先咁樣嘅模式嘅，幾廿年都係咁嘅咧。咁嚟到 Amway 之後咧，我感覺到一樣嘢係好輕鬆。首先我唔使交租，唔使俾伙計人工。我唔使儲一筆好大嘅錢預咗俾人呃，唔使嘅。咁每個月又真係有錢入嚟喎，仲有每一年嘅獎金真係堅有喎。咁而最重要一樣嘢係，我使完之後下個月又有喎。即係呢個嗰個放鬆嗰個心態咧，係真係好輕鬆，係完全係感受到我唔理被唔被動好啊，即係呢個收入係好實在。因為如果你頭先有印象嘅話，傳統生意你有一單生意唔係代表你收到錢，係啊，收到錢之後可能仲要嘔突，又唔知有啲乜嘢嘅第二樣嘢要填翻落去㗎嘛，即係好唔 stable 嘅嘢嚟。啊！呢度係俾到我真係好 stable，所以咧我嘅生活心態改變咗嘅時候咧，咁啊中意買乜咪買乜，就變相地就唔係應使得使，而應使得使嗰個尺度咧已經去到話我中意咪即係應使咯。中意就係啦。咁我可以講一個例子，就係買車嘅故事咯。咁以前咧，我係唔會啊，由細到大我哋唔會有車嘅。因為車就係奢侈，同埋一買就係貶值嘢，你唔係聽完都唔想買啦。咁就算我個仔，我嗰陣時結婚咧，我係叫我老公買咗架車去嘅。我話你呢啲嘥錢嘢嚟嘅，你做乜要養架咁嘅嘢喺度？我哋搭地鐵咪得咯，一落去就係㗎咯。我哋好方便嘅喎，有咩緊急咪搭的士咯，搞掂啦，係咪？係啊，唔需要養架嘢喺度。咁係即係感恩地喺呢個平台我做到翡翠啦。然後有一次去旅行就俾我個仔知道我老公係識揸車嘅，跟住佢個夢想就係成日話：喂，我哋幾時買車？幾時買車？跟住我一聽完之後，自我已經話吓，買咩車啊？嘥錢嘢，即係已經係 reject 咗佢啦。咁同埋我老公話：哎呀，香港成日塞車啊，乜乜買乜嘢啊？咁養車啊，乜乜咁。因為我係咁諗，佢自然會配合噶嘛。係啦，咁所以阿仔就得個噏字。咁有一次我突然間再諗一諗。點解唔買咧？咁原來咧同埋我問阿仔點解買咧？咁佢真係講到俾我聽喎。我話你俾啲原因，我點解買啊？咁佢第一個原因話：我覺得有架車好開心咯，我哋自己一家人咯，好似喺沖繩咁樣咯。咁我話喂，咁搭的士都得啦。喂，唔係啊，個司機啊咁。咁冇嘢好講啦。呢個第一開心喎。咁第二樣嘢就話我哋可以去邊度都可以去到啦咁樣。咁又係啱喎，因為平時如果冇車，你去嚟去去都係嗰啲
要去嘅地方啦，返學、放學、返嗯工啊，嗰啲搭地鐵咪去到咯。你想去啲山卡拉嗰啲，咁咪唔會諗啦，直情係咁。所以佢咁樣講嘅時候，我就喺度反思，我又問翻自己啦。咁有咩唔好咧？咪就係貴咯，養車咯，就係唔好嘅嘢咯。係啊，咁所以我就同自己溝通啦。咁如果呢一樣唔係問題咧？咁即係冇問題嘅咯，即係開心嘅咯喎！我當我擺架車喺度，係擺嘅啦。我中意咪搭車，我中意咪揸車咯。咁預咗啲錢喺度，係買車之用同埋養車之用咁咪得咯。咁我同自己溝通咗之後，我話好啊。咁你賺完啲錢又唔使咁樣擺喺度，冇意思㗎。咁所以咧，我就溝通完之後我就買啦。就係用咗幾分鐘㗎咋，真係幾分鐘。我淨係同阿仔講，好啊，如果我哋喺呢度見到我哋沖繩嗰個款嗰架車就買啦咁樣。咁真係俾佢見到，喂，媽咪又有呢架就係啦咁樣。咁樣就好啦。咁我哋就係我真係用咗幾分鐘就決定買架車咯。係啊。嗯，咁我又覺得哇，呢單嘢原來都幾有型啦。直頭有型啦。不過我聽到咧，就係咧喺你呢一個過程裡面咧，使錢嗰樣嘢咧，其實唔係話即係唔淨止係可以即係隨心喜歡就去做，而係我覺得喺中間你係賺咗好多咩體驗啊，人生嘅體驗啊，係體驗嘅自由啊。因為如果好多時候你生活好多我哋勒緊褲頭就係因為我哋可能唔夠，但係當你有足夠嘅財富嘅時候，其實換翻嚟係一個選擇，生活嘅選擇權。而你呢一種選擇權唔淨止係自己可以買個袋冇所謂，我冇負擔，我好開心，我係食呢一餐飯好開心，唔使計。我甚至乎將呢一份嘅財富、呢份體驗可以轉移俾我嘅家人一齊共同享受啦。一架車，我好認同就係多咗個司機唔開心嘅，梗係一家人自己玩開心好多啦。呢個就令到能夠滿足到一個嘅家人一個嘅選擇啊！即係所以你一個人去喺一個平台發展得好，其實係一家人甚至乎係一代人嘅享受嚟嘅。我喺你身上我睇到呢一樣嘢，真係好多謝你分享。咁但係我想問翻一樣嘢啦，即係喺一個嘅成為一個翡翠啦。咁其實如果要鼓勵一啲嘅伙伴，佢哋想發展成為翡翠嘅話，你有咩嘅3個簡單嘅心態或者一個嘅特質可以分享，讓佢哋都能夠可以做得到咧？3個啊，簡單講下。好啊，首先咧一定要有目標感，係啦。咁如果真係因為我哋成日都會遇到啲好多困難挑戰，會上上落落咁嘅。但係如果你 set 咗一個目標，你係真係要達到嘅咧，咁你真係會排除萬難。你記住你要做到嗰個目標咯，係啊。所以目標感係就等於一個方向，同埋咧每一次 appointment 又好，或者你每見一個人，其實都要有目標嘅。咁你就唔會浪費咗啲時間，可能係你以為自己做咗嘢，你見咗個人咪好似做咗嘢咁咯，但其實原來你係冇做嘢嘅。即係當我哋有目標，但目標就係一個大目標啦，我當翡翠咁樣一個目標啦。但係當中你每一個 appointment 或者每一個月，或者你要有啲咩小目標去堆砌出嚟㗎嘛。咁所以我哋係成日要有目標，同埋要 review 下啲目標。即係呢一樣嘢咯，係啊。咁所以變相地咧，我嗰陣時譬如出分，我真係一見人我就要出分嘅。就冇可能見完個人哈哈哈嘅，咁原來講完之後都未入題咁樣咯。咁就唔會容許自己發生呢一樣嘢咯。係啊，即係好緊要。第一樣嘢就係目標咯。咁第二樣嘢就係要相信。相信係咩咧？相信自己做得到，亦都相信每一個夥伴都會做得到咯。因為如果你唔信，首先你唔信自己嘅時候，你唔會行先啦。如果你唔信你個夥伴嘅時候，你都會覺得，你都唔知得唔得咁樣樣。咁你唔信佢，佢都 feel 到你唔信佢。係啊，咁就唔會成一條 team，即係你唔會做得到咯。亦都相信咩咧？我就算當營養諮詢，我都要相信嗰個人係會好返。咁佢內心咪有一個能量係好返，即係等於 Hannah 個仔去相信自己好返，哪怕佢咁難。咁我哋有冇帶出一個能量係令到對方都相信自己？咁呢個相信係包含咁多樣嘢嘅相信。係啦。第三點咧？第三點就係真係要努力，唔好
懷疑。嗯真係要努力堅持去做咯，係啦，咁冇懶唔到啊，冇得懶嘅，因為你 set 咗一個目標，你一定要係令到自己努力地去做咯，係冇得 excuse 話，我 hea 下玩下咁樣唔得㗎，即係我一定要 push 自己，我真係要認真地去做。你諗下喎，如果做翡翠80至100萬啊嘛，咁我哋自己諗翻轉頭，如果你真係打工，你賺100萬，有得 hea 咩？即係唔好話被動式收，我當主動式賺100萬，當打工啦，我當真係有咁嘅學歷同埋能力同埋經驗啊。咁你賺100萬嘅人啊，都俾人捉到死啦出邊，咁你憑咩有得輕鬆咧？我就係咁樣同自己講。就係憑呢3樣嘢係啦目標感，相信自己同伙伴係得嘅，要努力，唔好懶惰，堅持你嘅堅持，係啦，覺得係值得，係可以對得住呢100萬嘅，係啦，同埋對得住你自己嘅行動，去活出呢一個去追尋呢一個翡翠之路啦。即係其實都真係好多謝你呢一個分享，即係令到我更加去諗下啊，其實會唔會都自己有啲咩嘢係爭緊啲嘅咧？啊，要去更加要進步啦。咁去到尾啦，咁啊2個問題，我哋就去即係好想了解嘅第一樣嘢啦。嗱，嚟緊啦，你又應該都呢一個只係一個嘅中途站嚟嘅啫，翡翠。咁你下一個目標係啲乜咧？同埋喺嚟緊嘅時間，都好希望你俾一句鼓勵嘅説話，我哋嘅即係喺度努力奮鬥緊嘅伙伴們，讓佢哋咧都有你呢一種動力咧，可以追到佢哋自己嘅目標，係啊，達成呢個翡翠之路嘅。咁你有啲咩可以分享得到咧？嗱，我嚟緊嘅目標咧，就一定係鑽石㗎啦。我2027年呢係即係呢個財年咧，我一定要做到鑽石嘅，係啦。咁而咧第2個問題咧就係乜嘢咧？睇下先。係啦，你點樣一個鼓勵啊？因為鼓勵大家係啦。咁我覺得鼓勵大家就係真係你一定要相信，因為信念咧對於我嚟講就即係咁耐以嚟咧，即係憑住呢個信念，你一定要相信自己係做得到咯。如果你唔相信嘅話，你係唔會去行嘅。所以真係相信自己，相信團隊，相信公司，你咁就大家就一定會做到你嘅目標。係非常之好啊！嗱，即係咧。好感謝阿 Rebecca 可以咧去宣告佢嘅鑽石嘅目標啦。另外咧，亦都大家咧都要憑住一個信念啦，大家好努力咧咁去前行。我咧都好希望咧，我咧即係能夠成為你咧鑽石團隊嘅一員啦，一齊咧去並肩作戰啦。咁咧令到呢件事能夠成就，更加希望咧而家咧喺呢個嘅熒幕前邊嘅你哋啦，大家都共同咧向住自己嘅目標進發，向着呢個咧。練成翡翠之路咧，去邁進，繼而咧就一齊咧達到咧鑽石或者更長遠嘅一個嘅目標。好多謝大家，首先好多謝 Rebecca， 你今日即係抽空嚟同我哋做一個咁精彩嘅訪問啦。多謝你，多謝你。咁你嚟緊啦，咁啊即係都祝福大家都可以咧達到呢一個目標。咁啊，下次每週規劃我哋就再見咯。多謝大家，拜拜。